咧今日喺度炒幾味魚俾爸爸媽媽食。你睇佢，首先佢就落魚塘捉魚，好努力咁樣捉。佢希望就係捉條最大、最肥美嘅俾爸爸同媽媽。睇下佢，唔大都唔捉㗎，開始有少手攰啦。但係佢為咗孝順父母、養育之恩，佢領悟到努力係必須嘅。捉啊捉啊捉啊，捉捉捉！唔好以為呢個動作好容易，其實係嘥咗好多嘅力量㗎。炒捉捉捉捉，而家一班魚仔已經俾佢圍埋一團。希希咧就可以任意咧挑選一條最肥美嘅魚。嗱，忍唔住啦，佢落手捉啦，捉到條啦，睇下捉到條啦。你睇下，唔該，近少少，而家有3條魚喺個網入邊啦。咦，捉捉捉，嘿，見一次啦。嘿，你呢條就係希頭先捉俾爸爸同媽媽食㗎啦。好，生猛。好啦，我哋入廚房先。